家明，我真係最怕你呢個樣，又要幾多啊3000，我阿媽佢你阿媽，佢要錢可唔可以揾錢問你細佬嘅啫？再唔掂你家姐呢？做咩次次都係揾我嘅呢？好耐未俾過啦，點解先得1000蚊嘅？有你就攞住啦。哦，等陣，我仲欠你屋企幾多禮金啊？呢幾年一共俾咗13000，仲差15000。哦，你話我而家退貨，叫你媽退返錢俾我得唔得？其實點解你唔追我呢？咁銀包得個20蚊，邊敢追你啊？你唔試過點知呢？唉，試咩啊？我咩都冇，唔通厚住面皮叫你做我女朋友咩？可能真係得呢，話唔定真係得噶喎。唉，唔好玩啦！邊個得閒同你玩啊？你哋啲男嘅就係咁，明明中意一個人，又唔夠膽認。我個女仔人家都已經做到咁咯，你仲想我點啫？但係咩啊？係咪你真係唔中意我啊？算啦，我都係走啦。我中意你，一直都中意。原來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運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啫？愛情曾經靠得那麼近，那為我對抗世界的決定，那陪我淋的雨。聽到未？你唔要我，大班人要我啊！對唔住啊 ，BB， 你返嚟啦，好唔好？知錯未？知道啦。好啦，咁你等我啦。你可唔可以還返啲錢俾我啊？準備過年。我問你借錢嗰時，有冇逼過你啊？咁又冇。我都冇逼過你借錢俾我，你點解要逼我還錢俾你啫？做人要將心比心，當初借唔起咪冇借咯。而家搞到大家咁尷尬，分分鐘連朋友都冇得做。你個人點解咁自私嘅啫？但係欠債還錢，天經地義喎。我知我爭你錢，你使唔使強調咁多次啊？每次見出你我都好似撞鬼咁，你搞到我精神好緊張啊！我問你借係因為我當你係朋友啊，你而家要我還，真係唔當我係朋友。咩由佢啊？我而家同你講咗咁多人生道理，你係咪應該要請我食飯啊？望咩啫？行啦！正所謂食得鹹魚抵得渴，下一句你講，搵得富婆攞命搏。今日唔搏，聽日點會搏？搏一搏，單車變摩托。好嘢！做乜叫我出嚟做咩啊？小婷啊，我發現咗一個驚天大秘密。吓？咩秘密啊？你叫我一聲老豆，我話你知啊。死開啊你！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真係一個驚天大秘密嚟噶。我唔講嘅話，你呢世都唔會知噶。咁咪直接講咪得咯。咁唔得，都話驚天大秘密啦，直接講咗，仲有咩神秘感啫？切，唔講霸咒。真係唔想聽。嗱，你千祈唔好後悔喎。老豆，咩秘密啊？其實你唔係我親生。